喺香港大家都覺得要讀名校，人生先會好嘅，我就分享下自己嘅經歷。咁我嘅中學係我爸爸當時好夢寐以求想我入嘅。咁多年嚟我做咗 YouTuber 之後呢，佢哋間唔時都會請我翻去講嘢嘅。咁我一路以嚟呢都係 say no。我身邊好多當年嘅同學就會話點解你唔翻去啊？尤其是我中學啦係超級難入嘅，你而家翻去做下分享，你第日有仔女呢都會容易啲入。但係我一路都唔肯嘅原因，第一就係我真心好唔同意教學方式，我覺得好嚴得嚟，其實對小朋友造成嘅傷害更大。譬如以前我中學係着旗袍，咁我有時就冇扣晒所有嘅鈕，個班主任就罰我同我個朋友企喺成個學校門口，跟住打俾我媽就話：知唔知以前古代啲妓女先會咁樣着衫？我冇扣晒啲鈕，我唔覺得我做咗一個傷天地理 morally wrong 嘅嘢。咁你做一個小朋友就覺得我做咗啲好錯嘅嘢，我係壞嘅。嗰陣時有男同學個音生長咗少少，訓導主任就拎佢入個教室，直接攞個鉸剪剪咗佢個頭髮。即係你覺得佢唔夠整潔，你可以嗌佢之後去剪頭髮，呢個係 suppress self expression，你 take away 佢嘅 personal freedom， 亦都係一個 violation。我哋以前有便服日，當然唔可以着啲太性感嘅衫啊。咁我同我幾個女仔朋友呢，我哋一齊借咗男仔嘅校服，恤衫長褲，我覺得其實好有創意。咁當然又俾老師拎咗去鬧啦，覺得我哋做咗啲標奇立異嘅事。但我記得我嗰陣時10幾歲，已經諗極都諗唔到究竟我哋做錯咗啲乜嘢呢。咁就算到大學，我嗰陣時就讀環球金融，個教授同大家講：你哋讀書而家唔努力啲，第日揾工入唔到嗰啲 I-Bank， 唔通去海洋公園做啊？我個同學就話：我嗰陣時就同老師講，哇，你歧視工種嚟㗎！我都唔記得咗，原來我以前係咁勇敢。但我就記得我都成日有個好反叛嘅心態，就覺得啲老師講嘅嘢好多都唔係啱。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原因，我覺得呢啲學校好現實，因為以前老師都唔係好中意我，覺得我好反叛啦，好曳啦，擺明就唔係模範學生。佢依世都唔會請我翻去講嘢。咁你係想我翻嚟覺得佢就係代表住間學校。我之後做 YouTuber 亦都同學校係完全無關，反而我跟住學校佢哋成日鼓勵大家嘅路，我做嘅會係傳統啲嘅職業。呢啲教育方式令到有幾多香港人係覺得成功係一定要行呢啲咁樣嘅路，最尾其實佢哋開唔開心呢？你望翻轉頭，其實呢個係咪真係佢哋人生最想做嘅嘢呢？而其他可能讀書冇咁好嘅人，其實可能佢有好多唔同嘅才能，但係佢呢個社會上面就覺得我行唔到呢條路，我就係失敗咗。我覺得有好多更加重要人生嘅課題喺學校係應該學，譬如 self-worth、self-love、compassion、purpose、creativity。點樣去處理你嘅情緒 mindset mindfulness。跟住香港好填鴨式嘅教育就係你要循規蹈矩，你做少少唔同嘅已經原來你係錯嘅，你都唔知道呢個對佢日後嘅人生，無論係工作、感情、待人處事或者佢揀嘅路有啲咩影響。